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啊，今日介紹銀湖天峰一個兩房單位啦，實用面積564尺。咁點解我要喺呢個時候大概係6點零鐘上嚟影呢個單位咧？因為呢個時候咧，嗱當然日頭個海景係靚啦，呢個時候黃昏嘅日落嘅美景咧都仲靚嘅。唔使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間價先。好啦，我首先由露台呢個位置開始介紹下先。而家係晚上嘅6點半，其實大家會見到望出去呢個景觀咧係有少少海景嘅。嗱，我再鬆翻近啲，因為我隻眼喺呢度睇同個視頻喺呢度睇係兩件事嚟㗎。我鬆近啲先。嗱，呢度就啱啱好中間個海景啦。其實啱啱好呢個時候最靚嘅黃昏嚟嘅。當然啦，喺單位入面睇咧就闊好多嘅。好啦，我哋由露台方面望翻客飯廳先。咁呢個客飯廳呢個長方形啦，入咗廚房，入咗屋企嘅大門。OK，第一件事，廚房。廚房呢隻積咧就兩邊嘅做都有櫃嘅，呢度有個櫃啦，呢度亦都有個櫃啦。咁啊一邊3口煮食爐。咁啊工作平台係兩邊門出嘅，一邊可以喺廚房度出，一邊可以喺廳度出。咁有啲嘅業主咧會將呢一道門封咗嘅，做一個裝飾櫃。嗱，單位望翻客飯廳啦。我哋由呢度望翻去工作平台啦。呢一隻工作平台個好處，有時個好處咧就係話，當你壞冷氣機嗰陣時咧，總機喺呢一度，棚都搭少啲。好，夜晚景觀真係靚㗎。呢度望出去有少少咧雄霸天下感覺。樓層唔係太高，中間間。第一間睡房，嗱，第一間睡房都有海景啊嚇。單位嘅浴室，嗱，單位主人房佢做咗一張大嘅床啦，就冇落地嘅。OK， 只係有一級啫，可以拉佢上嚟擺嘢嘅。呢邊做嗰個高身到頂嘅大衣櫃。主人房嘅景觀咧就望晒遠景同埋海景㗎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或者對其他單位有興趣，都可以 call 我聲㗎。我電話係90927032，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